嚟呢間食泰國嘢，我哋嗌咗咩啊？我唔記得咗啦。睇下先，好似嗌咗個金邊粉，同埋呢個1至5公應。睇下先。今日係星期6啊，係啊，嗌咗呢個炸物拼盤啊，個樣應該係咁啊，陣間睇下係咪咁嘅樣。跟住串燒啦，串燒係串好多嘢啊，好多肉啊，正啊！跟住最後咧就係食呢一個金邊粉啦，蝦金邊粉粉上菜啦，呆咗啊！好震撼！係咪要嗱嗱聲食嘅咧？應該要，因為佢用嘅嘛。個杯好靚啊，都唔緊要啊，你照擺啊。好。佢哋都係一個上鏡嘅。咦？呢個係咩啊？排球少年啊！無從入手啊！杯嘢影完相都用咗啦。你筆外邊？筆呢度。呢度。呢個唔係喺呢度漏出嚟啊！漏啦。我呢邊漏啦。兩邊都漏緊咯。我盡快。間多謝。影完啦，隻根會唔會細咗啲咧？你叫攞呢個。不過飯殼嚟啊！啊，好酸喎，好酸，偏酸嘅喎呢個芒果。佢隻公仔跌晒啦，佢掛住影相。呢個好得意啊！咩好得意啊？背脊咯。啊，背脊好得意哦！呢個我朋友話呢隻好得意。嚟，兔食嘢啦，食嘢啦，食嘢啦。好啦，係咩？度咧環境好靚啊，但係咧我坐呢個位都好靚，但係有啲熱咯。我坐喺一個圓形嘅雅座，係咯，可能我有 book 台所以咁靚。跟住角落頭嗰個咧，係話嚟探店㗎，內地網紅嚟㗎。影個側面啦嚇，唔好俾個樣俾你。呢個係 Pad Thai，即係金邊粉，揀咗大蝦。呢隻嘢叫咩名啊？請問介紹翻。咩羊啊？日香長羊。哦，阿長陽兄係長陽兄陪我哋一齊食㗎嘛。有啲辣粉啊，嗰啲應該係糖嚟嘅，同埋啲脆脆係好正宗係。仲有個青檸，蝦就有2隻，好似解開咗殼㗎啦，應該都方便剝。碗好正啊！阿店員頭先話呢個蝦餅咧，佢哋可能個份量整細粒咗，所以送多粒俾我哋，好正啊！我呢間可以介紹其他 friend 嚟喎，我都係亂咁 search 啊呢間，咁佢排第1啊！蝦餅，哦。仲有咩雞翼？哎呀，跌咗啊！呢間啲質素好明顯好靚，試下先。呢個蝦我陣間先剝，費事整污糟隻手㗎。拍片大忌啊，整污糟隻手。係有蛋啦，最中意 Pad Thai 嘅蛋啦。係熟悉嘅味道，酸酸甜甜。哇，好熟啊！好熟淨。好熟淨。呢個係串燒，上面啲串係豬嚟嘅應該，啊唔係牛嚟啊。上面啲串係牛，下面係雞，未必係雞。跟住豬頸肉，豬頸肉好靚。唔知佢冇嗰啲沙爹，唔係泰國嘢嚟㗎，沙爹醬。唔知。總之有呢個甜酸醬咯。哇，好豐盛啊！齊晒啦，我哋啲嘢。不過佢製作嘅時間就慢咗啲，我哋12點，啊唔係，我哋11.7啦，11.7到入嚟嘅，跟住依家12點09分先到齊，嘢飲就最快，好香喎，似係靚牛喎，係咪啊？佢隻牙崩咗我個 friend。我好驚啊！而家
誒個汁點唔點啊？試下唔點先。本身都有啲味，冇問題啊，我扯唔到啫。冇問題啊，扯完啦，好腍喎。我牙齒弱啫。好味。呢個牛唔使點醬，有孜然嘅香味，仲有啲燒燶咗嘅香味。係咪炭燒咧？唔知喎，應該又唔係炭燒喎。暫時食唔到炭味。頭先個牛有啲韌，食咗好耐，食到臨尾有啲筋掠咗。呢個係雞，好香嘅，係咪沙爹味啊？黃黃地嗰啲係咪叫沙爹啊？黃色醬嗰啲香味。係。啊，好香喎！趁熱食，應該唔熱啦已經。掛住傾偈啊，我哋。試下先。哦，淋好多位喎。你聞下係咪沙爹香味？好好味啊雞！豬頸肉。捲嗰啲鮮汁。好正啊！好爽口啊！最中意豬頸肉㗎啦我。但好似燒得唔夠燶啊，係咪啊？燒得燶啲會正啲。冇咁喎。有雞翼，凍都有啲硬，但係好入味。番茄汁。又幾得意嘅，你咁樣俾我睇。係咪啊？雞翼嫩滑，不過凍咗，食埋啲皮先。3碟餸啫喎，咁少嘢，加埋啲炒飯。呢個角，好辣啊！係個醬辣定係個角辣啊？我食唔到辣喎。我好似係點咁我應該係個醬辣咯，我點咗好多啊。呢個係以為係塔塔醬，點知原來係又香茅又辣嘅醬。呢個好味喎，冇乜骨喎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3碟餸2杯嘢飲660蚊。呢度係 ATM， 跟住試下呢個迪妹開嘅，好平喎佢個嘢飲。佢仲未有八達通啊，於是俾現金28蚊都好抵。佢最貴嗰個珍珠奶茶係32蚊啊，更正翻最貴係32蚊，可以加配料，有精品。168。到啦。唔該。188。哇！佢做工精細喎，啪一聲我聽到。因為我唔敢用個。係咪真係有？係喎，真係好厚喎。呢個係棉皮紅茶，唔好跌啊！一隻手佢。你只可以小冰嘅啫，唔可以微冰。我揀咗小冰微糖，佢推薦嘅呢個，好正啊！個茶好飲，個茶好飲，因為未飲到個頂係嘛？我係飲紅茶，個茶底好正。個奶蓋我唔係好飲到好好味喎，不過係有少少鹹味咯。可能我撈勻佢仲正，可能即係我用呢一個嘴飲，我未插啲飲管落去。